廣東人煲羊肉湯從來都唔會放啲乜嘢白芷啊、八角嗰啲亂七八糟嘅大料嘅。99%嘅人啊都唔知道話我哋煲羊肉湯到底放啲乜嘢呢？嗱，想知道嘅老友記啊，可唔可以啊先點返個愛心支持一下我咧？嗱，做視頻真係好唔容易㗎。如果話覺得呢個視頻對你有用啊，亦都可以咧轉發俾你關愛關心嘅屋企人同朋友，等大家一齊嚟學下嘢啊嘛。首先嗱，今日我教大家嘅呢個配方呢，係我哋粵西地區煲羊肉湯。嗱，我啊用咗50幾年嘅一個做法㗎啦。嗱，最好呢就係用羊頸嘅呢個部位，因為羊頸呢度呢啲肉質啊好嫩口嘅，脂肪含量又比較少，用嚟煲湯就唔會話感覺好油膩啦。而且啊，我哋粵西煲羊肉湯啊，仲中意放呢種帶皮嘅一個部位去煲佢。嗱，咁樣煲出嚟嘅一個羊肉啊，口感更加好，膠原蛋白就滿滿。嗱，湯飲完之後啊，更加之齒頰留香啊，飲完仲想飲。嗱，就好似我咁樣，先轉住圈，嗱，將呢一個羊皮呢部分、肉呢一部分剃落嚟，唔識處理嘅呢，直接叫個羊老細啊，同你處理好，剔好佢。嗱，羊脊骨斬好備用。我哋市場呢邊呢都會免費同你處理好嘅，就唔知道你哋嗰邊菜市場會唔會啦？嗱，啲羊肉呢就唔好話切得太薄噃，因為一陣煮完會縮水噶嘛。切厚啲反而個口感呢就唔容易變柴嘅，營養都唔會流失。凍水呢就落呢個羊肉，加2片當歸，淋一圈廣東米酒，辟除個羊騷味。嗱，水滾之後呢，睇到羊肉變成咁樣粉紅色呢就得㗎啦，唔好話煮得太耐噃，煮耐咗啲肉咪老晒咯。然後用熱水清洗下一啲羊肉，洗咗嗰啲泡沫污糟邋遢嘢，洗好濾乾水分備用。呢度千祈唔好用凍水洗噃。嗱，呢度熱鑊爆香啲薑塊咁樣，咁薑呢就唔使話去皮嘅，唔去皮嘅薑更加溫和，唔易上火。倒入呢個羊肉，炒乾個水分，炒嗰陣你已經聞到香味啦。嗱，聞到啲羊肉係唔腥亦都唔騷嘅，呢個説明你前面飛水呢一步呢就做啱咗啦。炒乾水分之後呢，就倒入個砂煲裏頭，冇砂煲點算啊？買過咯。嗱，嫌麻煩冇靚湯飲㗎噃。嗱，之後呢，就加入呢一個蘿蔔、馬蹄、竹蔗，記住係竹蔗唔係甘蔗。屋企裏面啲小朋友如果中意食粟米嘅話呢，都可以加啲甜粟入去一齊煲。仲有加呢一個玉竹、黨參、當歸、紅棗、桂圓肉，一次性加滿1煲水，一定要加滾水落去噃。嗱，避免話中途再加水。嗱，大火呢，咁樣煲佢10分鐘，再轉細火慢慢煲50分鐘。煲好之後呢，啲羊肉已經好腍好好食㗎啦，食材嘅味道都全部出晒嚟，聞到都香啊！哇，睇下流晒口水。有條件再放一把杞子落去，煲多5分鐘，個湯就更加之甜啦。不過切記，杞子一定要最後5分鐘先放，因為呢杞子煮耐咗啲湯味道就會發酸，就唔好飲㗎啦。再俾些少鹽調味就出得鑊㗎啦。咁樣細火慢慢煲出嚟嘅羊肉湯呢，真係飲過你先知噃。嗱，同嗰啲為咗慳時間用高壓煲壓出嚟嗰啲完全唔一樣。最後呢，我同大家總結一下我哋呢一個粵式羊肉湯嘅一個材料羊肉用羊頸部位，生薑就唔使去皮，馬蹄、蘿蔔、杞子，仲有我呢一個正宗嘅粵式羊肉湯專用嘅湯料包，精選黑龍江嘅玉竹、廣西嘅桂圓肉同埋竹蔗，甘肅嘅當歸、黨參、生薑嘅一個紅棗，同埋我哋呢個產地呢都係寫得明明白白嘅，包裝透明，產地透明，從來都唔會話弄虛作假嘅。裏面呢就都係獨立嘅呢種細包裝，乾淨衛生，防止串味，仲防埋潮濕。包都係咁樣獨立分開裝嘅。咁樣一大包呢就可以煮成3次咁多啦。中意飲我哋呢個粵式羊肉湯嘅朋友呢，就可以點開我個頭像，裏面有個櫥窗我呢一個羊肉湯料包呢，擺晒喺裏面俾你哋㗎啦，配好晒㗎啦。而家入手就真係好實惠，多啲囤幾包喺屋企。呢個秋天滋補嘅湯水咪冚唪唥搞掂晒咯〜